大家好，歡迎再次嚟到阿邦心中的 Top 10 Stand-up Comedians。今日我哋繼續講 Ricky Gervais。咁2001年咧 ，Ricky 因為 The Office 而廣為人識啦。咁佢嘅 stand-up 亦自然多咗人買飛入場睇。所以喺2003年同2004年，佢分別做咗兩場大型嘅 stand-up show， 一個叫 Animals， 一個叫 Politics。咁當年未流行喺網上睇片啦，阿邦我就係買 VCD 翻嚟睇嘅，仲記得咧係喺駱克道，即係銅鑼灣駱克道 Sogo 後邊嗰間 VCD 好買嘅添。咁睇咗呢兩隻碟之後咧，就真係驚為天人啦！話咩原來台上講嘅除咗黃子華嗰套之外，仲可以有另外一啲咁有趣嘅風格嘅咩？咁今日時代進步啦，依家要睇 Ricky Gervais 啲海外 stand-up comedians 方面好多啦。尤其如果你係 Netflix 用戶，佢嘅片床咧仲好豐富。按咗揾咧就發覺 Netflix 咧係可以睇到佢至少4個 comedy specials， 包括2018年嘅 Humanity、2022年嘅 Supernature、2023年嘅 Megalodon 同埋2025年嘅 Mortality。咁另外仲有2個 TV show 分別係2015年嘅 Derek 同埋2022年嘅 Afterlife， 以至仲有一套電影嘅就係2016年嘅 David Blanch Live on the Road。咁嗰度 Ricky 嘅演出特色咧，我會話佢好中意玩啲地獄笑話嘅，例如佢會講一啲關於殘疾人士嘅笑話啦。當然咧，佢用意唔係侮辱人哋啦，佢只係想通過啲笑話咧去笑嗰啲所謂政治正確嘅人咧，講嘢用字都好小心，驚死人哋話佢好似歧視啊咁。咁你話佢係真心善良咧，定係虛偽啊？我諗大家都心中有數啦。所以如果你話 Ricky 毒舌咧，你可以話佢毒舌，但係咧心底咧，其實我覺得佢一啲都唔惡毒。咁如果你唔信咧，可以睇下佢2012年咧喺 Channel 4首播嗰套電視劇 Derek。咁當中佢飾演一個智力低低地嘅老人院員工啦。咁雖然咧反應係慢少少，工作能力亦差少少，但係勝在有善心，熱愛工作又負責任。咁如果 Ricky 個心真係好似佢把口咁惡毒咧，佢又點會寫到呢啲咁正面純真嘅角色啊？係咪？所以我成日同啲 stand-up 新人講嘅，你可以學 Ricky 咁毒舌，但係前提係你一定要好似人哋咁有一顆善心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嘅 get 就只會惡毒到冇正常人會中意聽嘅啫。咁要講 Ricky Gervais 可以講好多個鐘嘅。咁今日就講住咁多先，下集見，拜拜。